Shut your fuck up。喂，哇！我見到有個，哇，92,600。我聽到話邊個？喂，有隻戒指啊，係咪擺喺架車度啊？喂，溝嘅！佢又整爛嘢啦！你撞到嗰隻戒指扣咗錢啊！頂唔到呢個。喂，哇！喂，爆咗！你咩料啊？你呢度做咩啊？我聽唔到係怪啊！我聽個怪叫啊！嚇呢隻啊？哦唔係喎呢個。喂爛啊！喂爛咗！喂唔好跳埋嚟！可唔可以打柒佢啊？冇嘢打佢啊！我都想打，點解你開佢嘅？嚇！我咪打爛咗咯！超有佢喺度打乜鬼啊！打爛晒我啲嘢。呢個咪石頭啊！喂，點可以翻生佢啊？我又講唔到嘢喎，佢依家 revive all the players by extracting their head。我要分解佢個頭啊？點樣分解佢頭啊？唔係要拎翻去一開始嗰個位啊？係嘛？誒，睇下你哋點樣先。有個磅重嗰個位咧。哦，呢個就係磅重位啊！真係咩？係咪真㗎？喂，我見到隻鬼啊！喂 ，hello！哎呀，走啦，拜拜！哇，爆咗！Melonfish 死咗啊！隻鬼喺我隔離啊！蕩失路啊！喂，仲有邊個喺度啊？喂，屌你老母冇得做啊！好做啊你！你係咁人？屌！唔好再啦！哇！鬼毛！喂屌！咩啊？係咪真㗎？你哋識唔識玩㗎？點解你前面有隻嘢㗎？咦？定係可以殺死佢嘅咩嚟㗎呢隻？唔好惹佢啊！唔好惹佢啊！哦，拜拜。幫佢打佢！喂，冇嘢打佢喎！哇，佢死啦！拜拜。走！誒，冇死喎！喂，有鬼啊！喂，有隻鴨嘅喂，隻鴨咩事啊？喂，隻鴨點㗎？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. He fucked up. 我屌隻鴨！救命啊！扮死就可以逃過一劫㗎啦！屌啊！扮死都冇用喎！跟住但隻鴨仲喺度計，喂，隻鴨有嘢，哇！死晒！佢自殺！拜。哇！冇啊！邊個啊？咩事啊？得 Melonfish 喺隔離咋？喂 Melonfish 咪玩嘢先？你一點拎起已經求我1500啊？咩料啊？唔好出聲啊！喂，你見係㗎，幫你閂埋道門。
你都想入去啦，咁咪閂埋燈門咯。鑽石，喂，咩事啊？點解打開個櫃會跌咗我隻杯啊？咩料啊？點解咁先？1800蚊嘅，哦，唔關我事㗎，唔關我事㗎，唔係我啊，唔係我啊！哇，佢頂住咗啊架車，有冇搏死佢啊？有冇嘢？安全啊？咁我哋唔係有冇武器啊？呢個拎唔起。哇！哇！喂，扣晒我架車啲錢啊！喂，你唔好講嘢啦。死人咩？喂，衝入嚟啊！喂！哇！喂，有嘢啊！走啊！過嚟匿埋啊！喂！我幫你引佢過嚟。啊！死咗啊！白痴！喂，唔好屌你救命啊！我跑咁快啦，邊度教我跑㗎？喺度唔可以跑步㗎。喂，呢度有嘢拎啊！呢度有嘢拎。喂，唔好撞啊！佢啊，架車咧喂！我睇住啊，喺後邊啊嘛。呢度。可能睇水仲好啦。喂，唔好拎嘢嗰啲喺水得唔得啊？喺度游嚟游去。喂，屌！唉，屌！喂，有人走啊！喂！扮死一位，扮死一位。喂，爛撚晒我呢啲嘢。我俾人捉住咗啊！哇！追住你哋啊！冇走啊！離開啦！冇走啊！唉，算啦算。喂，咁我點啊？我俾人捉住咗係咩意思？誒，我冇事咯，醒翻咯，冇嘢俾人咬住。哦，耶，係。幾個特咯。走！快啊，走啊！完啦！三！喂，殺你條命！喂，後面啊，走開！喂，三門波三門！走啊！我哋嘅你。哦，哇！啊！
我出邊翻山嘅。